早晨，歡迎嚟到每周規劃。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Kathy。咁我首先自我介紹先。我個正職咧係一個保險理財策劃啦。咁係喺3年前咧加入 EAP 嘅。咁當時因為工作關係咧認識徐醫生多年啦。咁但係一直嘅關係咧都只係我啲保險客人啲小朋友啦，有啲咩頭暈身慶咧，我就會揾徐醫生幫手噶啦。因為佢係一個好好嘅兒科專科醫生。咁但係有一日咧，佢就突然間話揾我傾下偈。咁佢就同我講呢個安利嘅生意喎。咁就所以我認識咗安利啦。咁但係咧。佢嗰日同我講咩咧？佢就係話俾我聽，Amway 嘅生意啦。咁我就係咁多年其實都聽過其他直銷公司嘅生意啦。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咦有啲分別喎。徐醫生話俾我聽呢個生意咧，我個感覺係直銷行業之中咧最有效同埋最能夠成功嘅一個新嘅模式喎。又可以做埋外國嘅生意之餘咧，又配合到個保險本身嘅資源，做到1+1唔止等於2喎。咁當然聽完生意之後咧。唔能夠完全明白做啲乜嘢噶嘛？我覺得值得了解，所以我就跟住徐醫生咧，一路了解下究竟係咩事啊？咁啊到而家一路了解咧，其實都正式發展咗3年啦。咁我做咗啲咩咧？就係真係幫到我啲朋友咧，解決健康嘅需要，例如解決咗三高啦、糖尿等等啦、甩咗藥啦，係啦，令到佢哋咧可能買唔到保單，變為買到保單喎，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好啦，我就唔講咁多啦，因為今日嘅主角唔係我，咁我就以下嘅時間咧，我就介紹今日嘅主角 Eileen，佢咧都係一位保險人嚟喎，佢喺行內咧都做得唔錯啊，係一位 MDRT 啊，同埋咧佢年紀輕輕咧已經有2位小朋友啦，所以咧家庭同埋工作咧其實都好繁忙喎，咁但係究竟點解 Eileen 咧會發展 Amway 嘅生意咧？好，我哋唔該 Eileen。Hello，大家好啊，早晨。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咁首先我多謝EAP，多謝 Kathy 邀請我嚟分享今日嘅每周規劃啦。咁我都接近2、3年冇講過呢個 topic 啦。咁多謝你係啦。咁我介紹下自己先。我嘅 Eileen 啦。咁我本身係一個保險人啦，有2個小朋友，一個10歲，一個9歲。咁我係其實就係我加入 Amway 先再發展保險嘅。咁但係呢個故事咧就可以轉頭再同大家分享嘅。哦，OK，咁但係加入啫，咁跟住係加咗入做乜嘢咧？你係啦，咁其實咧，我點解會加入 Amway 咧？咁其實係事緣咧，就係我頭先講咗，我有2個小朋友啦，一個10歲，一個9歲。咁其實我個女咧係乜事都冇，但係到我個仔出世之後咧，咁佢就有好多唔同嘅狀況出現啦，即係身體上啦。咁去到佢4個月嘅時候咧，佢就有奶癬啦，繼而我處理得唔好，咁佢變成咗濕疹啦。咁我相信濕疹都係如果而家係聽嘅朋友咧，身邊有朋友有濕疹呢個問題咧，都知係唔容易處理嘅。咁我同大部分家長一樣啦，咁有濕疹咪去睇醫生啦。咁但係因為都睇過中醫啊、西醫啊、皮膚科啊、兒科啊，咁最尾結果都係越睇越差。咁變相就係咧，我覺得好痛苦，因為夜晚阿仔佢又痕啦，佢又拗啦，佢又損啦，跟住又冇得瞓啦，大家都喺度累到累啦。咁跟住咧，咁我點解佢就見到我仔咁嘅情況？佢之後就介紹徐醫生俾我識啦。咁經過徐醫生嘅開個營養素啦，咁大概2個零月時間，咁阿仔濕疹咧。真係斷咗尾喎！佢今年9歲幾啦，咁即係大家利是講句，佢都係冇翻發嘅。咁所以我就係嗰個時間，因為阿仔嘅濕疹啦，咁然後我就慢慢咁樣去認識 Amway 嘅一啲產品嘅啫。當時係啦，我就係都好多謝徐醫生，當時佢開始咗呢個環境入邊咧，就去學習營養學啦。咁所以其實我係由產法啦，然後係慢慢對呢個環境係越嚟越中意嘅。阿仔咧2個零月就可以即係完全解決濕疹，喂咁真係好 amazing 喎！咁但係解決濕疹啫，咁但係通常喂你都睇過好多名醫啊、皮膚科啊、中醫啊、西醫啊乜科都睇過啦。咁通常即係嗰啲都解決唔到，你會覺得喂點解 Amway 啲嘢會解決得到咧？你一開始嘅時候其實係信唔信嘅咧？覺得點嘅咧？係啦，你問呢個問題非常好啦。其實開初咧，我頭先講過阿仔佢睇過唔同嘅醫生啦，中醫、西醫啊咁樣啦。咁直到我遇到徐醫生嘅時候咧，嗱認真講啊，我見完佢之後，佢開完佢其實佢冇開藥啊，冇開其他嘢俾我嘅時候，開咗幾樣營養素俾我啦。咁其實我收到營養素嘅時候，我心諗Amway 呢啲嘢咁樣啦。咁其實我內心係唔係咁相信嘅，因為我自己冇認知啦。咁再加上我係以前喺未嚟香港之前喺內地咧，就有啲身邊有啲唔好嘅經歷嘅，因為當時佢哋我見到佢哋做 Amway 咧係做到都幾誇張啦，就係、要將啲人韞喺一間房入邊啦，跟住咧就一定要佢買嘢啦，咁佢唔買就唔俾走啦咁樣。咁我其實我好細個已經聽緊呢啲故事，所以咧我就種下咗一個
呢個唔好嘅種子喺我個腦入邊啦。咁直到我見徐醫生嘅時候，又見到 Amway 喎，跟住我一個醫生做啲咁嘅嘢嘅咩咁樣？咁但係冇辦法之下咧，就係、我都想阿仔即係有好轉或者佢有改變啦。咁所以經過同我老公商量之後，咁我哋就決定試下用啦咁樣。咁其實你問我係咪100%，因為冇其他方法啊嘛。咁然後當用咗大概2-3個星期，其實阿仔嘅情況係差咗嘅，即係皮膚仲爛咗嘅。咁其實我就好擔心啦，我就再打俾徐醫生，點解佢咁嘅？越用越爛嘅，咩回事啊？咁樣咁徐醫生就話因為佢有個好轉反應，啲嘢發翻出嚟嘅，咁係一個過程嚟嘅。咁你再堅持用啦，咁樣。咁跟住由內心有一番掙扎喎。咁究竟用定唔用咧？佢又爛緊喎，咁樣。咁最尾都係決定咁繼續試啦，咁樣。咁跟住就再用多咗個零月咧。咁其實去到2個月嘅時候咧，佢真係越嚟越好啦。咁跟住就去到2個幾月就真係完全即係光滑晒啊，白晒，好靚仔啦已經。咁繼而咧，其實我都即係我都一個好奇寶寶嚟嘅。咁我覺得點解我之前睇嗰啲名醫咁樣各樣都唔好，咁點解呢幾樣嘢仲要咁平都好翻咧？咁樣，咁我因為當時已經有徐醫生 WhatsApp 啦，咁我就問佢啦，我點解佢會好翻嘅？咁徐醫生話你想知咩？咁不如你嚟學習啦，咁樣我哋有好多營養班啊，咁樣。咁跟住咧我就由嗰時咧，因為徐醫生呢個建議啦，咁我都係一個希望即係希望自己做一個即係有知識嘅媽咪啦，然後令到小朋友健康嘅。咁所以我就當時我係一邊翻工，然後放工時間就嚟上營養班嘅。咁然後當我喺嗰個時間去接觸營養之後咧，我更加知道點解，因為我2個小朋友啦，我大女係乜嘢，即係出世嘅時候乜嘢狀況都冇，點解我個仔一出世又咁多皮膚問題啊，又瞓覺嘅問題咧？咁其實我喺營養班入邊，我係揾到咗個原因。咁繼而咧，我就真係慢慢喺度再學習啦。咁跟住當我學習之後咧，我就更加知道之後我哋屋企嘅飲食啊，或者係日常嘅生活習慣應該點樣做咧，我係更加清楚嘅。咁所以我覺得好多謝徐醫生當時呢一個你嚟學習啦呢幾個字。咁我又係一個簡單相信嘅人啦。咁然後就由嗰時開始到今日都講緊第8、第9年嘅學習啦，咁樣。咁所以就係喺嗰個時間開始慢慢喺度學習營養之後咧，就對Amway 呢個生意咧都開始慢慢有啲改觀咯，係啦。哦，哇！咁你其實係一個解決阿仔濕疹嘅媽媽啫。咁解決咗啦，2個零月已經解決咗啦。咁雖然話學習營養班學到好多嘢啫，咪可一路繼續學啦，就為屋企嘅家人嘅健康着想嘅啫。咁但係點解會發展生意咧？你保險嗰度都好地地噶嘛？係啦，你講得啱啦。咁其實咧，我由開初加入嘅時候，我從來冇諗過自己會做呢個生意嘅，因為我覺得咁啲嘢好用咪用下咯，反正我都係一個消費者。咁同出邊價錢差唔多，但係個質素好啲，咁咪繼續用咯。咁中間發生咩事咧？點解我後嚟會又會認真發展呢件事咧？咁其實我由開初接觸嘅時候咧，我係唔明白佢係生意，我純粹覺得佢係賣嘢、買賣產品嘅嘢啦。咁因為當時我係做緊我加入嘅時候，我係做緊周大福賣珠寶嘅。咁其實我就喺諗下，咁我賣珠寶 commission 都高㗎喎，咁我不如賣珠寶，點解要賣一啲洗潔精啊、一啲濕條紋咁幾百蚊咁好平啫喎咁樣？咁所以我就係純粹即係都冇呢方面嘅生意頭腦啦。咁其實直到咧我係2017年加入，跟住去到2021年咧，我係做咗4年嘅用家嘅。咁呢4年咧，我都係用下嘢啦，食下濕條紋啦，屋企嘅空機、水機換下濾網、濾芯啦。咁然後就中間有出嚟上下營養班啦咁樣。咁我都係冇諗過自己會去做 Amway 啦。咁直到去到2019年嘅社運啦，都冇諗住做嘅喎，因為都雖然社運，但係保險都仲 OK 咁樣啦，都冇理呢一樣嘢。咁直到2020年咧就疫情啦，疫情開初我都冇呢個諗法嘅，因為我覺得疫情啫應該好快完嘅咁樣，即係內心係咁樣諗啦。咁但係咧1日2日過去喎，咁你1個月2個月，咁你就算本身你幾有資本都好啦，咁你都會有啲迷茫啊嘛，因為見唔到個盡頭啊，即係見唔到未來啊。
咁然後咧，因為我講下先，因為我本身咧我自己喺保險上面咧係大部分嘅生意都係內地客嚟嘅。咁如果疫情嘅時候咧，其實2020年即係打後就封關啦。咁其實我真係冇咗內地客嘅生意喎。咁你話開頭即係大家即係未知呢件事會有幾耐嘅時候咧，都可能有啲盼望嘅，快啲冇事嘅，好快完噶啦。咁但係日子日日咁過，咁但係我有兩個小朋友喎，咁又要住屋問題啦，又要日常嘅開支啦，咁亦都係一個壓力嚟噶嘛。咁變相咧就係究竟我要等幾耐咧？我香港客做唔做到咧？我其實唔知，因為做開個內地客唔識做香港客噶嘛。即係其實係一個內心嘅心態都未即係有一個正確嘅心態啦。咁所以變相咧當我有啲迷茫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好多謝軒日姐嘅，因為軒日姐其實就算我當時冇認真發展啦，佢都係好作為朋友，即係當為朋友啦，不斷去關心我啦，同埋中間有唔同嘅資訊俾我嘅。咁跟住即係雖然我冇話發展，但係佢都即係可能希望有一日跟進到我都會發展啦。咁所以佢係中間好多資訊俾咗我。咁直到去到2021年咧，其實係9月份嘅時候啦，2021年9月份嘅時候。其實係 Kita， 即係 Kita 嘅起動先嘅。佢點樣起動咧？因為佢當時咧就喺呢個 MUS 啦。咁佢其實9月12號我好記得9月12號 MUS。咁佢聽完之後，佢就話要做軒日姐第一條 DD 線，跟住我就覺得佢吹水嘅，因為年年都咁嗌我目標噶啦，即係你嗌啫，係咪？咁但係咧去到佢12號話嗌做即係做 DD 啦，即係嗰個叫為嘅 Q 啦。但係12號到月尾係得18日時間嘅啫，但係佢嗰個月真係 Q 咗。跟住之後咧，我就心諗你 Q 一個月啫，下個月唔得嘅，即係又衰啦，個內心嘅心態唔好啦。跟住佢連續 Q 咗3個月之後咧，我就開始坐唔定啦。我話點算咧？因為嗰一年嘅公司Amway 公司咧個旅行咧係去紐西蘭即係奧克蘭嘅。咁佢如果佢以佢個咁嘅狀態咧，佢一定 Q 落去噶啦。咁佢 Q 完之後咧，佢可以帶阿爸或者阿媽去旅行啦。咁我作為即係家庭成員嘅另一個，如果佢做到之後，佢係帶阿爸定帶阿媽咧？咁剩低喺香港個阿爸或者阿媽，佢會點樣睇我咧？點解你唔做啊？我點解我冇份去啊？咁樣啦。咁所以咧，我係由嗰個時間咧就再認真去睇下究竟我如果係因為去努力嘅話，我會唔會有更多嘅結果啊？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係更加睇到咧，喺嗰個時間喺疫情嘅時候，我保險生意真係完全歸零，真係因為冇內地單啦，完全歸零嘅時候咧，咁跟住我就揾徐醫生，我話我都想認真了解下 Amway 啊咁樣。咁徐醫生佢都好好嘅，佢就係即係開翻我嘅自己嘅 file 啦，佢睇翻我，其實我由2017年加入到2021年呢幾年咧，雖然我話冇發展啦，但係都有啲收入嘅喎。因為可能我即係我小朋友濕疹改善咗啦，然後佢哋健康都好好啦，因為之後都冇食過藥啦。咁我身邊啲朋友都好奇問我，點解你小朋友咁健康㗎？咁都會食下營養素。咁其實原來我都已經分享咗一啲叫做產品出去啦。咁所以變相其實中間有啲人買嘢啊，或者我自己用嘢都有少少叫做回贈啦。咁跟住我就有好驚喜地去諗呢件事，就係話原來我冇做，即係冇覺得自己認真做，都有少少收入。咁我認真做會唔會更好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嗰一刻就決定喺2021年12月咧就決定認真發展咯。咁跟住咧，喺入邊咧，其實點解我話我會發展咧？其實我係好中意Amway呢個環境嘅正能量嘅，因為本身咧，即係我喺保險公司啦，咁其實都好多正能量嘅，但係因為個分別係始終有少少利益衝突啊，即係點解咧？譬如可能一個新客。咁你同佢一齊傾，咁如果個客同佢關係好啲，咁有機會同佢簽個單，唔同我簽，即係有啲咁嘅可能性啊嘛。咁所以變相咧就係喺 Amway 係更安全啦。咁另外咧就係咧喺成個過程發展，我覺得自己係嘅溝通能力啦，然後同客之間嘅溝通係好咗好多，跟住令到呢啲客覺得我信任度係提高咗好多啦。因為咧喺成個過程咧就如果我喺Amway學到嘅嘢用翻喺保險度，跟住保險又有即係叫做多啲嘅 referral 咧，咁其實係一加一大於二咯，真係呢一樣嘢。咁所以咧喺疫情嗰
即係第二年啦，2021年咧，咁我就係睇完嗰盤數之後，然後睇翻自己保險生意，跟住我覺得最神奇嘅事情係咩咧？當我決定做 Amway 嗰一下咧，我第二年保險生意好好喎，因為咧咁我當時係做香港 Amway 嘅生意啦，咁其實同唔同嘅人都多咗連結噶嘛，跟住當你同唔同人多咗連結嘅時候咧，其實保險生意又翻咗嚟喎，即係所以其實兩件事咧係可以相輔相成啦，咁所以令到嗰一年咧保險收入又高咗啦，跟住 Amway 收入又多咗好多啦，咁所以一個都係一個幾好嘅結果咯，所以就決定由佢一開始真係認真發展。哦，哇，好精彩啊！你呢個故事，但係咧嗱，我都係保險人啦。我哋好多保險同事咧都會覺得，喂，我簽張保單收嘅佣金多好多喎，即係會覺得喂 Amway 生意嗰啲嘢咁濕碎，嗰支牙膏幾廿蚊咁都做啊，仲要花咁多時間。咁你又點睇咧呢度？嗱，其實咧，我想講就係咧，有好多保險人佢就表面睇啊，因為好細埃啊，支牙膏就算你部空氣清新機最貴都係9000幾蚊，即係我一張單啊，幾十倍嘅價錢啦咁啊，咁其實係嘅，呢個係事實。咁但係點解我都願意花時間喺 Amway 呢個地方咧？其實我覺得有三樣嘢我想講嘅就係、一個叫做可複製性啦，即係好似譬如我做到 MDRT，我要複製個 MDRT，其實難唔難咧？係難嘅，因為咧，我同譬如我嘅朋友，佢嘅背景完全唔一樣，然後個資源又唔一樣，然後可能佢說話技巧啊、溝通技巧各樣嘢都唔一樣嘅時候咧，如果佢都想做同你同一樣喺保險上嘅嘢咧，其實係唔容易嘅。即係特別我哋講嘅話，我就開張大單，但係好老實講，大單嘅真係咁容易開咩？即係你諗下，如果一個客佢一啲高資產淨值嘅客嘅話咧，佢要簽單，其實佢都有好多選擇噶嘛。咁個客憑咩要揀我哋咧？咁所以調翻轉就係咧，如果喺保險行業做得好成功嘅人，複製一個成功嘅人咧，其實真係唔容易嘅。但係調翻轉喺 Amway 呢度咧，其實我哋由我 day one 加入，聽到個 plan，同埋今日同人講個 plan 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呢一樣嘢係更加令到我哋如果去做團隊嘅話咧，係更容易啦。咁同埋一樣嘢就係咧，喺 Amway 嘅世界咧，我哋係唔需要求有啲咩學歷啊、背景啊，即係你唔需要考試合格，即係唔使呢一樣嘢啦。咁所以變相喺依度咧，就我覺得個門檻係會更加低啦。當然低就唔係話任何人都適合，但係起碼我哋係有選擇嘅權利啦。咁呢個係第一點，就係可作複製性啦。咁第二點咧就係喺 Amway 你發展一段時間之後咧，其實你想歸零咧係冇可能。但係如果我喺保險度，我一年12個月都唔開單，咁發生咩事啊？你最多係得滴滴仔啫嘛，你冇新生意噶嘛，係咪？咁但係即係就算你今年做咗 TOT 都好啦，咁你2027年1月1號開始都係一開板一定係零啊嘛。但係喺 Amway 嘅世界，你累積到你嘅網絡之後咧，你想佢零咧係冇可能嘅，即係呢件事係好 amazing 嘅。咁第三樣嘢咧就係真正嘅被動收入啦，同埋一個被動嘅保障啦。咁點解咁講咧？其實即係好多人就話，保險都可以傳承啊。咁但係真實嘅世界，我唔知大家保險人身邊有幾多人可以做得傳承啦。我身邊有嘅，但係得一兩個咯。仲要本身爸爸做得好勁，個仔學歷都好好嘅，即係讀書一個人都好好嘅，跟住佢又願意接手。咁我見到個成功例子係得一兩個嘅啫，但係如果當你了解咗 Amway 嘅傳承咧，其實兩個世界嚟嘅喎，因為我哋唔需要話我哋一定做到咩業績，跟住先可以傳承啊嘛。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咧，喺保險你傳承，你最少要考1、3牌，係嘛？你唔入行，其實你連一個保險從業員嘅資格都冇，其實你爸爸幾勁唔關你事噶嘛。但係喺 Amway 嘅世界就係，就算嘅二代佢哋真係。我當躺平啦，即係難聽啲講躺平啦。只要佢有個銀行賬戶，佢就可以傳承翻個收入啦。但係佢唔需要傳承嘅工作喎。咁呢一樣嘢其實係好唔一樣，因為如果喺保險同 Amway 即係個分別嚟講，我覺得當然我哋又有共同之處，但係內在係有好多唔相同之處嘅。而呢啲唔相同之處咧，係要你真係真正你用心打開耳朵先聽得到嘅。因為如果你即係我哋成日講話，你唔同行業就係唔同行業啊嘛。如果我哋冇一個空杯嘅心態去了解另一個行業嘅話咧，
其實你永遠都覺得自己知嗰啲嘢就已經全部嚟㗎啦。咁所以咧，喺我自己認知咁多年嚟講咧，就係其實兩樣嘢係冇衝突，反而係可以更加相輔相成，做得兩個事都做得更加好。係啦，係啊，哇！我完全100%認同你嘅講法，係啊，即係保險唔係唔好，好好，如果唔係我哋都唔會做咗咁多年。係啦，係啦，係啦，但係係啦，年尾嗰個1月1號零嗰下咧，好衝係好擊啊！失落嘅，係啊，係好失落嘅。唉，咁好彩，我哋都遇到 Amway 呢個機會啦。咁但係 Eileen 啊，咁發展嘅過程中咧，你有咩得着咧？即係會唔會家庭啊，或者個人啊，有你可能健康已經阿仔有得着啦，係仲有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我想即係其實喺個過程入邊發展咧，我覺得頭先我都有講嘅一部分就係我自己個人成長係非常之大嘅，即係可能有多partner 都話啊，你開初入嚟唔係咁噶喎，你而家真係個人行出嚟生性好多喎，咁其實我覺得都係多得一個環境，即係其實我哋成日講話人係環境嘅產物啊嘛，咁其實我哋係一個即係特別係 EAP 啦，咁 EAP 都係一個好多人才嘅地方啦，即係因為我哋就成日話三人行必有我師啊，係咪？咁所以其實每一個都係我哋嘅老師嚟嘅。咁其實喺個過程發展入邊咧，我覺得自己最大嘅得著係一個個人成長啦。因為你個人成長咗，其實你無論去為人處事啦，你同人溝通啦，你嘅人際關係啦，咁一定都係有唔同嘅結果呈現嘅。咁另外有一樣嘢我都想講下咧，就係親子關係同埋夫妻關係咯。即係我唔知大家點樣去即係形容呢一樣嘢啦。咁我其實我當初你問我開始發展嘅時候，我有冇諗過啊？自己可能會處理家庭會更加越嚟越好。其實我冇諗過，即係當初我好簡單就係咁多個收入好好咁樣，純粹咁簡單啫。但係因為咧，我哋係做緊人嘅生意啦。咁我哋每日都同唔同人溝通嘅時候咧，其實自己係會有唔同嘅得着。當我喺唔同人身上聽到唔同嘅故事嘅時候咧，咁我咪會代入翻自己啊。如果我發生呢件事，我會點樣做咧？我會有冇呢個選擇咧？咁其實係個人嘅彈性多咗好多啦。咁然後咧，繼而咧就係我同兩個小朋友關係都越嚟越好嘅。即係就算我女而家10歲幾，嚟緊即將進入青春期啦，即係而家青春期提前咗好多噶嘛。咁但係佢呢一刻都係當我係好好朋友啦，每晚瞓覺去傾偈啊，有咩事咧即刻同我講啊。我覺得呢個咧，你搵幾多錢都買唔翻，即係同小朋友話嘅呢個親子關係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都好感恩嘅地方啦。咁另外咧就係、同我先生嘅關係都好咗好多啦。咁因為我成日形容咧，我老公阿 Jo 咧，其實即係佢以前成日都唔講嘢啦，即係好似我噼哩啪啦講，但係佢一路都唔出聲。咁究竟佢諗乜嘅咧？咁其實因為我以前未學習過咧，就係覺得佢唔發表意見咧，但係只不過佢係包容我啫。咁後嚟慢慢去喺Amway 平台去慢慢學習嘅時候咧，即係同唔同人溝通嘅時候咧，其實我係更加了解咗佢。然後咧，而家同佢嘅關係咧就係、佢明我諗乜嘢，我都明佢諗乜嘢。咁呢樣嘢都好重要啦，因為我相信就係我哋做一個事業，其實你同屋企人嘅關係好咧，咁你先至會更加去即係表現得好從容啊，然後你個人咧先至更有彈性啦。咁呢個第一個即係喺關係上一個得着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咧除咗我本身喺即係保險行業啊，同埋 Amway 行業都即係叫做收入係越嚟越多啦。咁我覺得最重要係咧，我係可以提供到更多價值俾我身邊嘅朋友啦。因為我頭先講話同唔同人溝通多咗，其實我而家咧好多嘅朋友，即係屋企佢有啲，譬如又同仔女啊，同其他人有啲叫做溝通上嘅問題咧，佢都會嚟問我意見㗎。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我慢慢嘅成長，令到佢哋覺得我即係對佢哋嘅作用好大，所以變相咧好似有少少社工嘅角色咁樣啦。但係呢個我都開心，因為我覺得幫助到人哋去解決佢哋一啲難題咧，我都係我自己一個能力嘅體現啦。咁所以變相我係可以除咗喺保障上面啊、健康上面啊，甚至身心靈上面咧，我都可以幫助到更多個人咧去即係更加開心咧。我覺得係一個都好大嘅成長啦。咁另外咧就係咧我覺得第三樣嘢就係咧，我爸爸媽媽咧係越嚟越中意 Amway 呢個環境啦。咁即係呢個咧都好重要嘅，因為咧我哋如果喺度發展嘅時候，屋企人唔支持咧，其實都係一個阻力嚟噶嘛。咁但係咧，經過我同我家姐即係咁多年啦，即係喺度學習啊，我哋嘅呈現出嚟咧，咁我爸爸媽媽而家有啲咩即係屋企問題又好啦，即係身體問題又好啦，佢都會第一時間去問我哋意見咧，咁令到佢哋咧身體越嚟越健康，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係
呢三個得着，我覺得自己係比較大感受咯，係啦。哇！我聽到咧，覺得你喺無論保險啦，同埋 Amway 事業上咧，都好滿足，好開心。係咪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咧，我真係恭喜你先。你最近三個月咧，我多謝。知你做得好好，非常卓越。喺3個月推薦到9個 ABO 啊！咁係咩其實心態咧？其實未合格㗎。咁已經好卓越啦。點解咧？其實就係、我頭先講就係話喺21年開始發展，即係認真發展啦。咁其實當時都有少少人嘅，咁跟住到發展個過程入邊，咁都有唔同嘅推薦人啦，即係推薦唔同嘅人啦。咁但係當我可能做到少少業績嘅時候咧，個人開始又即係因為被動收入啊嘛，咁又開始有少少懶散，即係躺平啊咁即係狀態啦。咁但係因為我有出會噶嘛，我有出會有聽嘢，咁有聽嘢嘅時候，你就有動力啦。咁徐醫生成日講啊嘛，你嘅名單唔夠就神仙難救啊嘛。即係你如果你嘅人數唔夠嘅時候，你其實做幾多嘢都係好辛苦啊嘛。咁所以變相咧就係喺呢段時間啦。咁點解會突然間完全都零推薦喎？點解突然間又推薦翻人咧？咁其實就係我覺得係心態上係因為我老公積極咗，係啦，我老公都積極喺呢個生意度啦。咁然後佢積極咧，咁我覺得咁我係主要發展嗰個人。咁如果佢積極，我作為佢個 partner，咁我應該要更加積極噶嘛。咁所以咧，當佢推薦人嘅時候，我又去推薦人啦。咁呢個即係我覺得夫妻喺度發展係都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啦。咁然後佢推薦嗰啲人入嚟嘅時候，咁佢因為佢本身佢就唔係話太 into 呢件事啦。咁佢推薦咗之後，咁我要跟進噶嘛。咁我跟進得嚟，咁我要做翻啲嘢俾下線睇，咁我都要推薦翻啲人啦。咁所以就有呢個結果出現啦。咁所以出會係好緊要，真係你出會先至慢慢咧個狀態咧先至喺度啦，係啦。咁所以個心態就係咧，因為你想發展嘅事業長遠嘅話咧，人係必須嘅，所以係一定要推薦人嘅，係啦。咁係咪應該大家都揾翻個老公翻嚟一齊積極發展？啱啊，兩個人力量好大嘅。係好啦，咁最後咧，我最後一個問題啦。咁喺對於未來咧，喺呢一個安利事業咧，有咩期望啊？嗱咁我哋而家咪全城喺呢度講咧 A70嘅。咁我A70咧，我目標未有咁大去做鑽石嘅。咁我而家 A70嘅目標咧，我就翡翠啦。咁再加上係咩咧？就係我同我老公今年啱啱16年結婚周年啦，係啦，今年第16年啦。咁原來第16年咧係一個藍寶石婚嚟嘅。咁咧，哇！我覺得咧，既然我哋今年係藍寶石婚，咁係咪應該定翻嚟緊呢下一年嘅目標係做一個藍寶石咧？咁我都要有啲寓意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決定咗，嚟緊下一個財年咧嘅目標係做一個藍寶石啦，係啦。哇！好啊，咁預祝你一定係成功做到嘅。多謝。係啊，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喺呢一度結束呢個會議啦。多謝 Eileen 接受呢個訪問啦。多謝，thank 好 you，啦，拜拜。拜拜。